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今日咧會帶大家食一間30幾年嘅老飯店㗎，之後仲會同大家去逛花街㗎。Go！呢間咧就係我哋要食嘅富林食府啦。咁最近嘅地站咧係公園前站，步行600米，或者喺北京路站度步行800米。樓下咧就北京路步行街啦，非常之適合逛完北京路之後過嚟食飯嘅。富林食府咧就已經開咗30幾年㗎啦。咁我細個咧就過嚟食飯㗎啦。富林咧係由2樓到3樓都係佢嘅用餐區，有2道餸咧係我細個嗰陣時好中意食嘅。咁我哋依家就嚟睇下菜單啦。佢2樓咧有個海鮮池嘅，所以呢度咧有唔少嘅海鮮啦。海鮮嘅價格咧係好公道㗎，九展蝦98蚊一斤，盲蝦68蚊一斤，可以揀美極或者椒鹽，加工費咧就8蚊雞。花鱔78蚊一斤，乜最抵食咧個聖子啊38蚊一斤啦，大致都係13蚊一隻啊，3隻起埋，好多咧都比其他酒樓定價平一啲㗎。鮑魚16蚊一隻，有好多唔同嘅海鮮啦，有興趣可以過嚟慢慢揀。首先睇個茶位先，大廳嘅茶位咧就6蚊一位，可以飲白滾水嘅2蚊，房嘅話就8蚊雞一位，白滾水咧就3蚊雞，咁仲有調料費啊、紙巾啊、各種各樣嘅費用咧都有寫清楚㗎啦。旁邊呢邊咧就係湯品，由23蚊一位到68蚊一盅，價格咧就唔貴嘅，咁啊全部都係只有文字冇配圖嘅。後邊嘅經典菜式咧就有幾道佢比較出名嘅菜式啦。皇牌脆皮豬手68蚊一隻，白切雞58蚊半隻，沙姜手撕雞60蚊半隻。呢3道菜咧都係比較出名嘅。隔離咧就係煲菜啦，由紅燒茄子煲36蚊到鮑魚炆雞煲188蚊半隻雞。富林推薦菜式呢度咧有個最出名嘅就係白灼牛肉啦，45蚊一例，亦都係我細嗰時最中意食嘅菜式啦。定咗價嘅海鮮菜，咁由48蚊到65蚊。佢價格真係好穩定啊！全部都係50蚊上下浮動啊！小炒菜呢度咧都有好多款啦，最平嘅咧係肉醋汁燴茄子38蚊，其他咧都係40幾蚊啫。佢呢度菜式咧真係唔少㗎，有幾道辣菜嘅，都係30幾蚊到50幾蚊就得啦。素食方面咧又真係冇肉㗎，亦都係由30幾蚊到50幾蚊。主食呢邊咧有成版可以揀嘅，比較特別嘅咧就係炸香蕉饅頭35蚊一例。韭黃銀芽煎麵35蚊一例，同埋錦鹵糖醋煎麵38蚊一例。無論係肉菜定係主食，價格都好穩定啊，就係50蚊上下浮動。咁睇完咗菜單，我哋去落單啦。白灼牛肉，我細個嗰陣時咧最中意就係富林食府嘅白灼牛肉噶啦。咁佢咧係會用小蘇打將牛肉咧醃到好滑嘅，咁係同一啲大排檔或者係街市醃好咗嘅牛肉一樣嘅。擺咗葱絲啦、薑絲，同埋下邊咧會有一啲芽菜啊。牛肉咧係非常之大片嘅，而且好厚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個味道啦。依然都係非常之滑嘅，其實佢條味好好食㗎，但係就只限於我細個嗰陣時好中意食咯。肉係真係非常之滑嘅，不過就係醃得太犀利啦，已經冇晒牛肉嘅鮮味，同埋牛肉有嗰種彈性嘅口感啦。咁依家咧就試一試佢啲配菜芽菜啦。可能因為有芽菜嘅爽啦，所以佢覺得咧就可以拯救下呢個太過滑嘅牛肉啊。咁呢道菜咧間唔中食翻下都覺得唔錯嘅，就係充滿咗童年回憶嘅味道咯。真係非常之滑㗎，你哋有冇食過咁滑嘅牛肉咧？沙姜手撕雞要咗半隻嘅，咁配咗有沙姜，而雞上面咧係有好多嘅白芝麻嘅。雞咧有光澤，好誘人，上嚟咧就聞到好濃郁嘅芝麻香味。咁我依家咧就試一試佢啦，啖啖都係肉，半隻雞咧都擺成咗一個小山咁多肉量啊！每塊肉咧都好有光澤㗎，真係好誘人。調味好優秀，就係選材比較普通啦。雞肉好有韌性啊，好襟照啊！依家咧點一點個沙姜，試一試個味道。沙姜味濃郁，咁沙姜嘅味道咧係好接近於藥材嘅味道嘅。未食過或者食唔慣嘅咧，就要小心下啦。其實佢成份菜式嘅調味咧係冇問題㗎。依家咧就試一試佢嘅雞皮啦。我就唔客氣啦。雞皮係最好食㗎，因為完全冇皮下脂肪，好脆好爽，好好食啊！但係雞皮咧係非常之少㗎，半隻雞就得嗰2、3塊㗎咋，食完就冇㗎啦。所以呢道菜最出色嘅係雞皮。佢嘅手撕雞咧優點係用咗鹽焗雞粉同埋麻油嚟撈嘅，有非常之香濃嘅麻油味啊！
有少少鹹，咁啊搭配咗沙薑之後咧，味道係好有層次㗎。而且半隻咧就有咁大嘅份量啊！剔除晒皮下脂肪，皮咧係好爽好好食㗎，非常之脆啊！而且調味好好，富林嘅調味咧真係好一流㗎。就係就餐環境差少少咯，老菜館嘅環境比較舊，而且咧就係得樓梯，對老人家唔係好友善。脆皮手撕豬手呢度咧係一隻嘅份量啊，非常之大隻。豬手烤到個皮薄薄脆㗎啦，咁下邊嘅肉咧就已經幫你分離晒，食起身咧就好方便，睇上去咧亦都好有食慾。依家搭配嘅咧係酸甜醬，以前搭配嘅咧就係芥末豉油。豬手咧就唔肥嘅，冇乜皮下脂肪，上面嘅皮咧唔算特別厚，但係都感受到脆度嘅，微微地紅嘅肉。而家就試一試個味道啦。皮咧係真係烤得好脆嘅，咁其實總體調味咧亦都係好好嘅，好好食啊！肉醃到入晒味㗎啦，而且咧佢全部已經起晒出嚟，寫身咧係好方便㗎。每一塊咧都好均勻咁樣，有脆嘅部分同埋有肉嘅部分，脆味夠晒脆，有濃郁嘅肉香味，好食，唔錯。咁依家就試一試個點爆咗醬之後嘅味道啊！浸皮咧係好酥脆嘅，非常之酥啊！每一塊都咁酥脆，而肉咧就係鹹香口味嘅，寫身咧係真係一啲都唔肥膩嘅，但係肉真係又非常之滑喎，好食過好多西餐廳好多㗎啦，口感豐富，味道唔錯，份量咁大都值得食嘅。食完飯之後咧，仲會贈送紅豆沙做糖水㗎，滿滿嘅紅豆沙，好足料㗎，而且顏色咧一啲都唔稀啊！咁我試下味道。係免費贈送，有幾多個人就送幾多碗。大大粒紅豆全部都煲晒起晒沙㗎啦，咁味道咧唔會太過甜，但係最欣賞佢嘅咧係暖粒粒咁樣送上嚟㗎。呢份餐後甜品咧係好滿意㗎，食飽飽就埋單啦，一共咧使咗185蚊嘅3道菜2個人。咁富林食府嘅出品咧，雖然唔會好出色，但其實都唔差嘅。特別係定價唔高啊，喺呢個價錢入邊咧，佢已經盡力將每一道菜咧做得比較好食噶啦。特別有調味方面啊，係好滿意嘅。雖然食材方面咧就唔係話完美嘅，但係如果你又想試一試老菜館嘅味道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一試富林食府啦。話晒都喺北京路呢度開咗30幾年啦，係有一定實力嘅。不過依家嘅服務員咧就大部分都係講普通話嘅，而且咧佢係老菜館嘅裝修，淨得樓梯冇電梯嘅。咁個空間咧比較細一啲，咁人多時咧仲會嘈一啲啊！咁我哋依家食好飽啦，就去逛花街啦。Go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西湖路迎春花市啦。咁最近嘅地站咧係公園前站，因為係越秀區舉辦嘅，所以又叫做越秀區花市。又因為西湖路花市咧旁邊就係北京路，所以咧又叫做北京路花街。呢個係北京路嘅銅壺滴漏花徑，咁裡面咧係有2條海豚嘅，佢哋咧係第15屆全運會嘅吉祥物，叫做喜洋洋同埋樂融融。咁銅壺滴漏咧就係中國古代嘅一種計時工具，呢個咧係仿製品，原版咧係元代嘅文物啦，全世界咧就得返廣州呢個係保留咗落嚟嘅，咁放咗響廣州博物館度。至於佢係點計時嘅，就以後再同大家介紹啦。呢個咧係迎春花市嘅開幕儀式，咁會有舞鷹歌嘅，會有唐裝嘅少女們，同埋有舞獅隊、舞龍隊啊！保持微笑，行得好大體啊！小宮女更加可愛啊，個個都好嬌俏可人。
呢個咧就係花市嘅主樓牌坊海山樓啦。咁仲有冇觀眾記得呢？上年嘅牌樓係拱北樓，呢個海山樓同埋拱北樓咧都係廣州嘅4大崇樓之一。海山樓北宋年間起嘅，其實佢面嘅係珠江啊。古人咧就習慣叫珠江造海，所以咧就叫做海山樓啦，號稱8月第一樓。樓下咧就市博亭，市博亭咧其實就相當於依家嘅海關。咁海山樓咧就肯定係用嚟招待外商嘅，幫佢哋接風洗塵，而且每年嘅10月咧都會舉辦市博宴，每次嘅使費標準咧係10兩黃金啊，好豪華㗎。海山樓同埋市博亭嘅位置咧都喺依家嘅北京路地鐵站附近。迎春花市嘅開幕儀式咧就結束啦，大家咧就可以去逛花街啦。咁喺花市主牌樓前面咧係有蛇同埋龜嘅裝飾嘅，蛇龜咧係代表咗玄武啊，有健康長壽、守護庇佑嘅寓意嘅。咁祝大家身體健康、長命百歲啊，家宅平安啊！今日咧係花市嘅第一日，已經係非常之多人㗎啦，人頭湧湧啊！旁邊咧就係大佛寺啦。花街嘅第一檔毫無疑問就係牛奶鋪啊，依然都係燕塘牛奶。佢咧係寫咗808000蚊拍低呢個檔口㗎，哇！真係好矜貴啊！西湖路花街咧係競爭最激烈嘅一條花街啊！行花街飲支奶簡直係一個習慣嚟㗎啦，好多年前佢哋已經佔據晒每一個花街嘅第一檔位啊！呢度嘅花檔咧係萬幾蚊到3萬蚊一檔㗎。今年嘅花街沿途咧有好多燈飾㗎。呢間咧係利物浦，都係陪伴咗我10幾年嘅老鋪啦。每一次花街都肯定有佢嘅，出名咧做文創產品，但係價格咧唔平，而且利物浦出名係唔講價。睇下佢今年風車幾錢啊嗱！佢曾經創下過咧係越賣越貴嘅紀錄㗎，由38蚊賣到118蚊。靚女，風車幾錢啊？38，今年係呢款嘅好易化嚇，係啊，好易頭。哎呦，睇嚟要好好鞏固一下。仲有好多蛇蛇造型嘅文創產品嘅。啲盤景嘅鋪頭成本都唔低㗎，但係因為西湖路嘅競爭咧好激烈，所以呢度賣花賣文創產品咧係有優勢㗎。好似上年我認真逛晒4大花市，即係荔灣、天河、海珠、越秀之後咧，發覺越秀係最平㗎，啲嘢亦都係最新最潮最 in 㗎。所以有興趣時間緊嘅話咧，可以着重逛一下西湖路花街。南越王博物院都係賣文創產品嘅，咁佢嘅風車咧係南越皇宮嘅吉祥圖案。有新鋪有舊鋪，呢間就新嘅啦。屯個吉士水豚好紅啊，所以有佢造型嘅好多文創產品啦。風車28蚊，比利物浦平啲啲喎，都好可愛嘅。哇！我哋都係嚟欣賞下啲花咧，睇各位阿姨街坊幾正，長槍短炮，花海咁逛，靚㗎，聞到好香嘅花香味㗎。花雖靚，但係有花粉容易引起人敏感啊！我都好多人揀定咗深水貨㗎咯喎，已經俾緊錢大包細包打包緊咯喎。果然見到咁靚嘅嘢，想唔買都唔得啦。間間都人頭湧湧啊！花店之後咧係非遺嘅店鋪，呢個係賣銅壺嘅。永慶坊嗰邊咧都有好多銅壺嘅鋪頭㗎，呢個係廣州嘅銅壺價格。呢個咧係中心花壇，咁係潘山亭嘅造型。潘山亭咧依家都喺中山圖書館舊址，依家咧係叫做孫中山文獻館嘅，就係13中旁邊嗰個。咁潘山亭咧係始建於南宋乾道3年，即係1167年，咁係廣府學宮嘅遺址。潘山亭最初咧係叫做九思亭，取自《論語·季氏》中嘅君子有九思。咁為咗提醒大家，凡事都要反覆多面咁去思考啊。潘山亭咧我就唔過多介紹啦，以後去拍廣府學宮嗰時再講潘山亭嘅故事啊。依家入邊咧係有各位書法大師現場寫字㗎。睇完中心花壇，我哋往呢個方向行，係另外一邊啦。行花街轉大運咧，就一定咧就唔可以行回頭路，轉個大運，兜一個大圈啦，將舊年嘅衰氣轉走，將今年嘅好運轉翻過嚟啊！呢度第一檔咧係風行牛奶。有人話咧，而家啲花街同以前呢啲唔同，咁時間啲人嘅興趣愛好都唔同咗，所以花街確實係同以前有少少唔同嘅。蘭花最襟擺佢，又靚，細細盤嘅幾廿蚊，大大棵嘅都係100零200蚊咋。買桔啦都好啊，但係買桔咧，我哋西關人咧就中意買呢種年桔嘅，唔中意買四季桔，因為四季桔咧唔襟擺，年桔好襟擺啊！擺完之後咧，就可以浸金桔啦，成年咧冇喉嚨痛啊！水仙12蚊一份啫喎，一開咧成屋都係香㗎。大家今年有冇買水仙咧？我哋依家咧就行到咗呢邊嘅盡頭啦，就去隔離兜翻去，繼續行。一共咧係有4個路口嘅，所以唔好以為行完呢段就完㗎啦。
每一段嘅盡頭咧都有裝飾花壇嘅。呢個花壇咧兩條好靈動嘅蛇仔啊，仲有手嘅，15蚊一紮喎。今日開花街嘅第一日咧，啲價格就已經咁低啦。最後嗰日仲得了嘅？點解年30晚係最多人逛花街嘅咧？係因為凌晨嗰時咧就會收市㗎啦。咁花街啲貨咧就盡量喺嗰個時間之前咧全部出清，所以嗰陣時咧係會減價大促銷。蘭花好靚啊！我哋依家咧就翻到嚟中心花壇呢度啦。花壇呢度啱先咪見到有大師寫字嘅，係免費送嘅。乜攞張入場券之後咧就憑個號過去攞福字啦。所以大師真係要寫到手軟啊！你睇成台都係作品啊，好忙啊！行過咗中心花壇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咗教育路段，繼續逛花街。咦，大電視台都嚟拍喎！咁佢又勁啲嘢，睇頭幾架勢，同埋佢拍親嘅地方咧，都唔會有人行過去㗎喎。我哋貼地氣一啲，睇啲花先。3到4個頭嘅百合，18蚊一支，有黃百合，有紅百合，有好多喎。每一種花咧都明碼實價喎。咁大朵雞冠花20蚊，不過我覺得個大細咧比我細個嗰時見到嘅好似細一啲喎。好多桃花，未分嘅招姻緣。已婚嘅咧就招財運，大棵桃花擺喺屋企度咧，真係好有春天嘅感覺。一開花滿屋香。呢個咧係廣東電視台，哇！做活動喎，好多人，好熱鬧。今晚你會見到佢嘅。除咗風車之外咧，好多迎春裝飾嘅對聯、掛飾、地氈，又係佢啊！左邊有間揮春鋪。佢又真係冇改錯名啊！永遠啲鋪頭喺我哋左邊嘅，真係左邊有間揮春鋪。佢都係做文創嘅，好多貨啊！佢會唔會賣得平少少啊？啦，我去問下價先。靚女風車點賣啊？細嘅18，大嘅28，再大啲嘅30。咁佢嘅價格真係公道好多喎，最大先38。我利物浦真係好貴啊！唔該晒，我再講一個先。咁多人排隊係點解咧？因為有199蚊嘅福盒賣啊！呢個係粵愛車嘅攤位，真係非常之多人啦。估計半日就賣得晒啦。其實199蚊咧都唔係個小錢嚟嘅，但係都吸引咗好多人嚟排隊啊！因為睇落去真係好抵啊！有 T 恤啦，有其他好多嘢，好大盒㗎。都喺入邊有嘅衫啦，仲有好多裝飾物嘅利是封啦、鎖匙扣啦。Hello， 你係咪義賣緊啊？你有咩賣啊？小妹妹多少錢？這個小熊貓30元，這裡拔了這個東西。啊，連婆婆都有興趣啊！佢仲識發光嘅添啊，講到眼度有光嘅。姐姐想買頭箍啊，你有冇啊？啊，帶我睇睇。你覺得邊個可愛啊？價格一樣㗎。都可以賣的。咁可唔可以要你頭上嗰個咧15蚊。？OK， 15蚊。我俾咗錢你先啊嘛。媽咪。 15蚊啊！我攞咗妹妹仔。哇，你好叻喎！好可愛嘅。係咪見姐姐身體好啊？生日快樂！好，多謝晒。你係幾年級啊2年級嘅。2年級啦。耶！15蚊獲得咗小妹妹嘅頭箍。多謝。多謝晒。但係真係好似佢咁可愛啊！拜拜，新年快樂！睇下我而家有蛇蛇啦，有頭箍啦，好似小朋友一樣咁可愛啊！逛個花街真係心花怒放啊！咁我繼續睇啦，有得玩，有得睇，仲有得參與呢個非遺啊！呢個係獅頭啊，仲有舞龍添㗎。嗱，小朋友你係咪想玩下咧？嚇唔嚇啊？驚唔驚啊？參與度好高嘅一個花街啊！非常之開心啊！呢個花街，咁我哋繼續睇睇先。我仲揸隻風車啊！左邊咧全部都係攤位啊，咁右邊咧就固定嘅鋪頭啦。有好多店鋪嘅壽司鋪啊、茶飲店啊，所以行西湖路花街咧好方便㗎。逛攰咗入鋪頭度坐一坐咯。財神爺啊，好正嘅，摸到金元寶啦！今年發達啦！咦，原來有2個財神爺嘅喎，睇嚟太姐想唔發都幾難啦。而且佢2個財神爺咧，算係呢條花街入邊比較肥嘅財神爺啦。話晒財神爺真係要肥肥地咁樣先覺得會發達㗎。麥當勞嘅攤位啊，真係中西合璧啊！睇佢有啲咩新奇有趣嘅嘢，有好多新年聯名產品喎。係奧特曼嘅聯名產品啊！上面嘅鹹蛋超人咪好可愛咧，雖然叫佢奧特曼，咁係要48個8嘅。
行花街點可以唔食魚蛋呢？睇完咗麥當勞，我哋嚟食個魚蛋啦。呢間咧出品都唔錯嘅，叫肥心記。趁人唔多，我篤個魚蛋先。我真係連花街都必須係要篤個魚蛋嘅，價格都唔貴，8蚊雞有6粒㗎啦。呢個價格按花街嚟講好抵食啦。有魚蛋、牛丸、墨魚丸，呢檔咧平時都喺北京路㗎啦，緊檔嚟嘅。花街食魚蛋就最經濟實惠㗎啦，蘇年都係會食魚蛋嘅，無論邊一個花市。8蚊雞嘅魚蛋都係要圍到差唔多1蚊一粒嘅，因為一共就得7粒啫。我平時嚟食係得6粒嘅，今日唔知點解多咗1粒，我已經算中頭獎㗎啦。其實睇個醬咁濃就知啦，咖喱味十足啊，所以係好好食嘅。而且咧，今日個魚蛋啊，唔會話煮得太耐，非常之彈牙，抵佢今日營業額咧幾十倍增長啦。花街期間佢真係賺到笑啊！啊，繼續食魚蛋啊！唔記得咗，新年快樂啊，小伙伴！請你食魚蛋啦。即係佢魚蛋咧係另外烚嘅，但係因為個咖喱醬好濃，所以個味道咧係好夠嘅，好咖喱味啊！你睇唔係溝粉，唔係溝水嗰種，係醬咁嘅，十足啊！正啊！8蚊雞有7粒魚蛋，賺咗1粒啦！呢個新年肯定發達啦！食完我哋就繼續行花街啦。呢邊咧係有西湖嘅遺跡嘅，詳細歷史咧就以後再慢慢介紹啦。呢個咧係藥洲遺址，依家咧係一間茶飲店。我哋都係睇翻花街啊！食飽飽充滿力量啊！有力量逛埋呢個花街啊！好多攤主咧都係小妹妹嚟㗎，不過係學生黨嘅創業第一步啊！擺花街。呢個緊檔風車呢隻幾錢啊？而家28，而家28，不過同入邊檔口一樣價嘅喎，好糾結。今晚我哋呢度都今晚就諗住升價啦，100蚊咋喎，寫個金額大啲得唔得㗎？係咁轉喎，係咁轉係啊，佢好似又講得好順口啊，咁多張100蚊係咁轉。其實一般咧可以有幾蚊雞講下嘅，不過算啦，200好意頭啊。好啊，咁不過我要佢攞隻新嘅，因為有少少瑕疵啊，買嘢嗰時咧都要自己睇睇下。因為新年咧人多啊，唔係店主想話有瑕疵嘅，實在係人多顧唔嚟啊！你睇成條街2間鋪都係佢嘅，賣風車發達啊，發個豬頭啊！風車轉大運啊，正啊，就差就風啦。咁我就繼續出發啦，行花街啦 ，Go！好多水仙賣啊！以前屋企就最中意養水仙嘅啦，蘭花襟擺啊！咦，今年唔貴喎，188蚊啫喎，咁大盤，好靚啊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花街嘅街尾啦，係一條金蛇啊，而且擔住嘅係木棉花，好有寓意啊！專屬廣州嘅金蛇啊！呢度咧就係花街嘅街尾啦，咁往前面咧就係公園前站 D 出口啦。呢條路咧就叫做教育路，不過依家咧就冇教育相關嘅嘢㗎啦，反而有好多嘅旅行社啊，所以如果要報團嘅觀眾咧就可以喺呢度報團啦。有廣之旅啦、天天假日啦、康輝、金馬同埋攜程。咁最推薦嘅咧係廣之旅啊，因為佢唔會拼團啊，而且冇咁多隱形嘅消費，比較明碼實價。有非常之多嘅旅行團，省內省外有飛嘅、搭火車嘅各種各樣啊！有需要嘅話咧就可以過嚟睇睇啦，或者打電話諮詢都得嘅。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提前祝各位觀眾新年快樂啊！咁中意嘅影片就記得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！